好多自閉症嘅小朋友咧，阿 Sir 你估下佢哋幾多日先有一次大便？哦，唔敢估啊！一般都係4至10日。哇，好陰功啊！4至10日，咁大家可以諗下啦，點解佢哋會出現情緒問題咧？咁樣咧就自從我哋上次個短片出去街之後咧，咁樣就好多啲細路哥嘅家長咧都會問我啦，都會問你啦，睇點樣可以繼續做你呢個韻律嘅運動啦。咁樣我又了解到咧，你喺呢個而家做韻律運動之前咧，你就會先用咧呢個生物共振啊，呢一套儀器咧去幫佢哋做一個暖身，係咪啊？暖身同埋咧跟住咧就通過呢個機器咧再去好具體咁樣了解到底係咩嘢會引起佢哋嘅注意力集中問題啊、多動症問題啊、呢個自閉症問題嘅。好多家長咧，佢哋會衝住我小朋友係自閉症傾向嘅，我小朋友係多動症傾向或者係專注力發展有問題嘅，佢哋就會衝住譬如可能物理治療師啦、職業治療師啦、言語治療師啦，就係醫療嗰方面佢同佢做一個嘅神經系統嘅更新或者係修復啦。咁希望佢智力發展係可以回復翻嘅正常嘅軌道啦。咁但係喺我哋嘅領域裏邊，我哋發覺點解即係Professor Hammes 經常講啦 ，root orientated 啊嘛，從根本性去了解個問題。咁點解佢會出現咁嘅問題咧？呢個係我哋想通過生物共振嗰部機嚟揾翻出嘅答案。點解啲細蚊仔同正常嘅小朋友喺個發展上邊咧，佢係有個發展性嘅差距嘅。市面嘅對佢哋呢啲細路哥嘅一般嘅醫療咧，都係從個大腦方面去着手嘅，就係呢個細路哥個大腦嘅問題。其實根據你通過生物共振治療呢個測試之後咧，你發現佢哋個大腦有冇問題咧？其實即係好彩啦，因為我係用緊嗰部機咧，佢用自動檢測。咁啊，嗰部機就係瑞能 Wireless 嘅嗰部 Polar 啦。咁係我個好好嘅緊密嘅一個拍檔。咁佢會好多時幫我證明到，俾個家長聽。哦，其實個細蚊仔咧，佢出現咗嗰個嘅情緒問題，或者自閉症嘅行為咧，係可能同佢嘅解讀功能有關嘅喎，可能係同佢嘅消化系統有關，又或者係嘅血液循環好差有關嘅。咁嗰個機咧係可以自動幫我生成一啲嘅自我篩查啦，又或者係 auto scan， 我哋簡單嚟講 auto scan 啦。咁佢會做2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就係佢會 scan 21個身體嘅器官，究竟邊個器官對比上去係比較唔平衡嘅。咁我哋好多時都往往會發現到一個情況咧，佢以為佢個腦出現咗好大問題。但其實嘅神經系統咧，原來係可能得排第17，或者可能係排第20，或者可能係排10以下。呢個係經常性發生。咁個家長咧就會覺得好得意喎，咦？點解我個小朋友明明係有好多大腦上邊嘅一啲嘅問題，咁點解排出嚟會係血液循環啊、消化系統啊？咁其實種種各方面原因咧，你可以用3個字嚟概括啦，就腸腦軸出現咗問題啦。即使咧根本我哋嗰個出現問題嘅時候咧，你用嗰個生物共振嘅機去測試佢哋嘅時候，咁樣生物共振咧就會顯示一個圖解，即係話咧你前3樣或者前10樣你最需要注意嘅問題係咩嘢？從呢個生物共振嘅一個咁樣嘅療程裏邊就發現咧，細路哥有呢啲問題咧，跟大腦沒有關係啊，同大腦係一啲關係都冇。而係咧有其他最常出現嘅咧就係消化問題啦，係咪啊？嗰個身體嘅排毒問題啦，係咪啊？有時候係譬如係肝臟啊，呢啲肝膽嘅問題啊、胰臟嘅問題啊，甚至係咪咧？咁樣點解會咁經常嗰個胃啊嗰啲嘢有問題咧？啲消化有問題咧，就因為咧食菜太少啊，食粗糧太少啊，食太多甜嘅嘢咁嗰樣嘢凍嘅嘢，咁所以出問題咯。係啊，阿 Sir 你都好犀利，你已經概括晒所有而家我成日面對嗰啲家長嘅小朋友嘅飲食嘅問題。唔係，其實我係等你嚟糾正我嘅。OK， 嗱，其實好簡單嘅。一般呢啲小朋友咧，
大部分我講多動症啦，多動症嘅細蚊仔咧，佢哋好中意試糖嘅，即係佢哋好中意食高糖嘅飲食、高澱粉嘅飲食。咁高澱粉嘅飲食咧，其實就會好傷個肝嘅，即係個肝係需要 break down 佢嗰啲分解個澱粉啦。咁如果高糖嘅飲食咧，亦都會影響佢出現好 hyper 啦、好興奮啦咁樣嘅情況啦。多動啦。係啦，多動，同埋佢又唔做運動喎。咁你啲糖用嚟喺邊度咧？又唔係耕田，又唔係做運動，係咪？我做咗接觸呢啲小朋友超過1萬個案例，做咗10幾年啦。我睇到嘅情況係，佢哋同飲食係離不開關係。對。同埋佢哋唔瞓覺。啊，大意思啦。咁你又唔瞓覺就做唔到血啦，跟住你又飲食唔均勻，你又中意食零食啦，咁變咗個大腦冇營養。係啦，就係咁嘅意思啦，係啦。跟住最後一點係乜嘢咧？佢哋好中意睇 iPad 同睇手機。咁嗱，好簡單一個情況。如果我哋嘅血管要供血上大腦，你頸椎啊、頸動脈咧嗰啲要好流暢。但如果你經常耷低個頭睇手機，令到你有頸椎椎間盤嘅問題啦，又或者係頸椎移位啦，又或者係頸向前傾啦，即係好奇怪啲姿勢啦。咁其實係直接影響到大腦嘅供血，對，亦都影響到佢嘅供氧。我哋俾家長有好多建議就係，我想用一個最中肯、專業同客觀嘅方法，去到話俾個家長聽，其實個小朋友唔係你講嘅大腦咁差，係佢嘅其他方面，可能係飲食啊，可能係消化系統啊，可能夜晚唔瞓覺咪影響肝膽胰咯。咁你食得太鹹，亦都影響個腎噶嘛。係。咁我哋會從佢日常生活中嘅各方面去俾一個嘅建議佢。咁我哋用Ranex 去同佢 check 佢個過敏測試 Google Test 嘅時候咧，亦都會發現好多小朋友係對食物添加劑係過敏嘅。我想請問啊，咁你譬如話你講個 Ranex 即係嗰個我哋講嘅生物共振嘅儀器咧，你測佢嗰時候，個機會唔會話得俾佢聽？嗱，呢個小朋友食得呢啲太多啦，因此引起好多唔應該出現嘅問題。如果我哋用個 Global Test 嘅 Full Scan 咧，咁其實咧係會揾到出嚟佢對咩食物啦，對咩香精啦，對咩食物添加劑啦，又或者係好簡單，有啲小朋友一出世咧，佢就有濕疹啦，佢就有鼻炎啦，佢就或者有哮喘或者過敏性皮炎，呢等等過敏性體質咧，咁其實都可以用到 Global Test 嚟 check 到，其實佢日常生活裏邊佢對乜嘢係過敏。係個致敏源。即使呢個生物共振機器咧，佢裏邊有個軟件，個軟件咧就可以話咗俾你聽，你好中意食香口膠喎，我冇啊。其實嗱，你有喎，講到明你食好多香口膠喎，真係唔車得大炮啊，係咪？但係點解我近呢年幾兩年，我會用好多生物共振嚟做好多嘅篩查？即係 before 我做運動之前，我做呢啲嘢咧，因為喺過去個5年咧，我發覺單做運動咧係冇我預期嘅成效。做唔到我之前10幾年前開始做嘅嗰個成效，係做唔翻嗰個成效。因為嗰陣時嘅食物冇咁亂，會唔會咧？嗰陣時食物冇咁亂啦，同埋嗰陣時冇新冠大疫情啦。係啊，冇打疫苗啦。咁其實有好多嘢係改變咗，譬如冇咁多轉基因啦，冇咁多農藥啦，係啦。咁我哋其實都發現好多小朋友咧，譬如講自閉症啦，自閉症小朋友其實佢哋係嗰個草甘膦冇辦法分解，咁草甘膦係一個除草劑。除草劑係啊，冇辦法分解。咁所以如果草甘膦冇辦法分解嘅時候咧，佢就好多時會出現自閉症嘅傾向嘅。咁所以其實佢唔係自閉嘅，只不過佢日常嘅飲食裏邊咧，佢可能會出現咗好多食物裏邊都有草甘膦嗰個除草劑。咁變咗佢分解唔到咧，佢形成出嚟嘅傾向咧，個行為就係自閉症傾向。咁如果你發現細路哥有咁樣嘅排毒問題嘅時候，你係點去幫佢哋醫翻好咧？如果我哋驗出嚟咧，用生物共振，我哋發覺佢哋有好多腸路軸嘅問題啦，又或者係缺乏微量元素嘅問題啦。咁一般我哋有3個方法啦，簡單嚟講3個方法。第一，我哋會俾一個嘅健康嘅飲食建議俾佢啦，可能係低糖啦、低鹽啦。又或者係唔好飲冰嘅嘢啦，因為啲小朋友中意飲冰嘅嘢。冰有2個問題啦，第一就好耗我哋嘅血氣啦，亦都有好多寄生蟲嘅，因為啲冰係生水嚟㗎嘛。咁好多時都會產生寄生蟲嘅問題啦。咁第二個情況咧，就係我哋會同佢去配相關嘅微量元素啦。
咁一般自閉症或者發育遲緩，又或者係多動症嘅小朋友、專注力不足嘅小朋友咧，好多時都會缺鋅嘅。咁點解會缺鋅咧？其實係同我哋而家過度使用農藥、催熟好多嘅食物，其實都有關係嘅。因為咧，根據資料顯示咧，而家嘅白米飯裏邊含有鋅嘅比例咧，對比以前啦，30年前低咗25%。咁所以佢哋一般係缺鋅啦，就會影響到佢嘅專注力，同埋影響到佢眼睛嘅追視能力。原來咁。係啦，咁如果你喺學校裏邊，你隻眼用唔到、抄唔到黑板嘅，咁其實就會好影響個小朋友嘅專注。咁專注力其實好受個視覺感知影響嘅。嗱，第二個咧最常出現咧就係鎂缺乏。如果鎂缺乏咧，就會影響到佢失眠，同埋夜晚熬夜唔瞓覺。因為鎂缺乏會影響到佢嘅褪黑色素嘅合成嘅，咁變咗佢2-3點都唔想瞓覺。咁啊鎂缺乏都好常見。咁但係鋅同鎂同一時間缺乏咧，亦都會影響佢排重金屬。咁所以咧，佢啲重金屬就會沉澱喺身體裏邊，好難去排走啦。咁繼而就係，如果頭先我哋剛剛開始講嘅腸腦軸嘅問題啦，咁一般呢啲小朋友咧，原來係對小麥不耐受嘅，對奶係不耐受，粟米同黃豆係其次。咁所以如果當佢有腸腦軸嘅問題或者腸漏症嘅情況出現咧，亦都會影響佢 B12嘅水平係會偏低。導致咧佢可能係會有神經系統嘅一啲嘅問題。咁呢個情況如果係喺子宮裏邊媽媽陀去嘅時候已經出現咧，咁你會見到個 BB 仔出世嘅時候咧，佢會有黃疸。咁所以通常我哋喺我哋嘅問診裏邊咧，我哋會問翻媽媽 BB 仔出世嘅時候有冇黃疸？如果 BB 仔出世嘅時候已經有黃疸咧，其實已經反映佢喺宮內嘅時候咧，媽媽係腸腦軸有事啦，媽媽係腸漏症啦。咁媽媽都吸收唔到營養，咁個 BB 自然就冇相關嘅營養啦。咁呢啲我哋叫2代腸漏症咧，咁佢個問題會爆得好早嘅，譬如一出世就濕疹啊。一出世就過敏性體質啊，又或者2-3歲好早就已經有自閉症嘅行為傾向、多動症等等嘅。跟住我哋都會建議佢哋咧，每個星期預約翻嚟中心咧，我哋就同佢做一個 harmonizing 啦，即係同佢做調理身體啦。我哋先再啟動個運動嗰 part 嘅。嗱，嚴 Sir，咁我而家就幫你 check 你有冇缺乏呢啲微量元素咯喎。你見到咧，你嘅鈣咧係 OK 嘅嚇，咁所以骨質疏鬆就冇你份噶啦。OK，咁 magnesium 咧就缺乏嘅，咁 magnesium 缺乏可能會對聲音敏感啦，又或者係入睡困難啦。聲音敏感係啊，入睡困難係啦，又或者係抽筋、小腿抽筋，或者係容易係脾氣暴躁，就睇你唔似啦。最近好多，啲老婆鬧得多。咁鋅咧染上係 O K 嘅，平衡嘅，咁所以專注力啊同埋眼睛啊都睇嘢好清晰嘅，係佢會影響眼睛嘅。咁 phosphate 咧磷咧就會影響到我哋嘅認知能力啦，或者係記憶力啦。咁會唔會呢排記性嗰方面比較吃力啲咧？相當之差，係啊。OK 係。連個細路哥啲生日都唔記得咗。鬧死啊，係啊！咁呢樣嘢唔應該發生喺爸爸身上，好大件事係啦。咁啊睇一睇啦 ，B6咧係 OK 嘅，B6係會影響過敏嘅。咁呢樣嘢就冇啦，冇過敏啦。咁另外 B12咧就係關於神經系統嘅，咁係平衡嘅，係啦。咁啊恭喜你啦！咁另外維 D 咧你係足夠嘅，維 D 缺乏咧好容易影響到抑鬱嘅。咁呢個我哋都會成日 check 嘅。咁另外就係益生菌啦，咁益生菌染上爆晒燈喎。一定係啦，咁呢個都應該係長期補充益生菌。係啊，係啊，因為呢個能量轉得最快，亦都係咩？因為非常之注意。係啊，咁所以其實呢支 Tensa 咧就係做 manual test 嘅，係啦，咁比較資深啲嘅治療師咧都會用呢支 Tensa 去做好多唔同嘅測試，咁我都日日起碼用佢3-4個鐘頭嘅，咁但係亦都有啲家長佢會覺得你用呢支咁嘅嘢係咪你揈㗎，定還是支 Tensa 自己喐㗎？咁同埋你都唔可能一日做7至8個鐘啦，咁所以咧嗰個 auto scan 嗰部分咧亦都幫咗我好大忙，去進行一個定位嘅精準篩查。
因為我唔可能為每一個小朋友做3000個項目全部篩查晒究竟有咩問題。咁但係佢會俾到個方向，呢個小朋友係解毒功能啊，定還是係嗰個嘅循環系統啊，定還是係嗰個肝膽胰啊，定還是係消化系統出現咗問題咁樣情況嘅。哦，所以呢個做測試咧，可以係自動測試或者人工測試。係啦，自動測試咧，佢係非常好嘅。自動測試咧，我出翻嚟呢個版面咧，你會見到自動測試咧，其實就會係 auto scan 啦。咁佢叫 wild scan 啦，咁佢有分男同分女啦，咁有2種啦，一個 single frequency 單一頻率，一個係綜合頻率啦。咁我一般都係用綜合頻率嘅。咁個綜合頻率嘅自動測試，佢係通過佢會輸送好多嘅頻率喺你身體啦。咁你嘅心跳咧會自己作出一個反饋，個反饋可能係加速、減速或者正常嘅，咁部機會幫我識別咧，佢邊啲加速最多、減速最多，係最唔 harmonize 嘅嗰啲，佢就會幫我篩出嚟。咁所以我叫佢做地氈式搜尋咯，因為佢係全自動化、好客觀、好專業。咁個小朋友就坐喺張凳上邊，跟住平瞓，跟住好心平氣和。可能我會俾啲音樂佢聽，跟住我哋嘅成個測試過程可能15分鐘，咁我就會大概知道究竟佢係咩情況啦。咁所以呢個自動測試其實我係用得幾多下嘅。好多謝晒。好。